好啦，咁呢個咪咧就同你哋講下嘢啊。咁咧呢個視頻同你講咩咧？就係話你哋記住啦，睇我個貼紙啦，香港討論區，你睇我個貼紙咧，你唔好留言，你唔好問呢樣問嗰樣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一留言咧，屌你老母，你個 IP 就會俾國家安全局鎖撚定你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呢班多元化嘅呢班冚家鏟，屌你老母黑掹掹啊！我講緊你哋啊，屌你老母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司徒斯文係咩情況下斯文咧？就係我面對一啲我值得尊重嘅人，知唔知啊？值得我尊重嘅，值得我呢條友好有鬥志啊，好欣賞佢嘅。係嘛？我就好客氣，好尊重佢。屌你老母，你呢班屌你老母多元化香港人，你老母就扮中國人啊！將我哋幾代香港人嘅出生地搞到屌你老母，我哋呢代又死，下一代又死，三代死，屌你老母三代食屎，屌你老母！我哋基層係做乜撚嘢啊？基層有冇飯食？有冇公開？下一代有冇飯食？有冇公開？有冇前途啫嘛？講呢幾樣嘢啫嘛。係咪？你其他乜撚嘢都唔撚關我哋基層嘅事情噶嘛？知唔知啊？好似我個人咁樣，我點解同你講呢個貼紙咧？我唔係特登啊，咁啊都係有啲特登借題發揮屌柒你哋嘅，屌你老母！我唔屌柒你哋好撚大鑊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，你命都冇，我同你講。嗱，你記住啊，你睇我個貼紙，你睇吸收裏邊，我話俾你哋聽嘅一啲事情。我睇到嘅嘢，我分享俾你哋。我又唔係同你哋講大言論、大道理。屌你老母，同你喺度仁義道德啊！講乜撚仁義道德啊？屌你老母，我哋基層有冇飯食啫嘛？你搞到我哋幾代基層嘅，屌你老母冇飯食冇公開，乜撚嘢都死撚晒。屌你老母，仲好撚威喎！屌你老母，仲好撚民主啊？咩民撚嘢主啊？屌你老母，你講民主60年前，我已經喺獅子山啊！60年前啦，我已經喺獅子山嗰度打人啦，知唔知啊？橫行啦，知唔知啊？灣仔啊，馬鞍山啊，屌你！我啲地方大嘅，係咪啊？你乜撚嘢英雄好漢？我細個我已經我阿婆佢係一個社工嚟嘅，知唔知啊？義工啊，唔係社工啊，社工嗰啲仆街嚟嘅，屌你老母！全部嗰啲假中國人嚟嘅，屌你老母！我講義工啊，舊社會嘅義工啊，細個我阿婆係抱住我做行俠仗義嘅事啊，係嘛？咁啊呢啲啊喺我貼紙裏邊都有講噶啦，啊不同嘅年紀啊做唔同嘅嘢，屌你老母我做嘅嘢，你哋邊撚個做到啊？你邊撚個做到啊？屌你老母，我唔係牙撚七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幾生幾世你都做唔到啊！我做嘅嘢，屌你老母你真係，係嘛？半個中國都係我啲徒弟。30年前我唔係講今日啊！屌你老母，講今日嗰啲，屌你乜全部啲流嘅，嗰啲流量啊，有咩教會啊，咩教啊，屌你影埋啲假相喺度呃鳩人嘅，屌你老母！我哋30年前已經做呢啲嘢啦，喺大陸知唔知啊？啊，赤手空拳去打創業打天下啊，將自己嘅技能俾撚晒啲大陸地區嗰啲好撚窮嗰啲山區嗰啲徒弟啊，等佢哋可以有門手藝，可以食飯賺錢，唔使再做雞。屌你老母！你班冚家鏟，屌你老母！啊，你班多元化香港人，你越南香港人，屌你老母！菲律賓香港人，泰國香港人，屌你老母！假嘅香港人，屌你老母！同我講仁義道德，屌你老母！着住個西裝走去參加嗰啲叫咩？香港嗰啲區議員，屌你老母！個邊個係中國人啊？全部都日本人嚟嘅，全部都越南人嚟嘅。你老母啊，扮中國人，屌你老母！你記住啊，同你講啊，唔好睇我個貼紙，唔好留言啊，唔好多撚事實喺度，屌你老母扮存在感，你知唔知啊？啊！你一留言，屌你老母，國家安全就鎖撚定你啊！屌你老母，我係做乜嘢嘅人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啊！有啲貼紙我已經講俾你聽噶啦，屌你老母，你咪撚留言啊！知唔知啊？香港咁細，屌你老母，你冇得走啊嘛？知唔知啊？啊！衰衰地，就算你幾壞好，即係人總有犯錯啊，聖人都有錯啦，屌你老母！呢個係我細個嗰時成日同老師校長講啊，老師聖人都有錯，屌你老母，係嘛？
咁我講真，我唔代表我個人啊冇愛心啊，係咪啊？我講真，我屌你呢班人係值得我屌噶嘛？屌你老母心術不正，係咪？低等思維。